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有聲家 Amanda，今日咧我哋會帶大家睇一套上月高層房伴啊，357尺，去邊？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客廳啦，向翻呢個蝶翠峰呢邊嘅。咁呢邊就係開放式廚房加飯廳位置啦，可以見到發展商嘅附屬家私都喺齊度㗎啦，雪櫃、洗衣機、電磁爐、抽油煙機、微波爐。咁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啦，咁都係向翻客廳同一方向嘅。同埋呢邊業主就做咗個衣櫃啊，可以見到業主喺上邊都做咗個頂櫃嘅，咁收納空間係好足夠㗎啦。同埋呢邊咧都比較市正啊，所以放床啊，規劃上都比較方便。咁呢邊就係客房嚟嘅，咁可以見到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嗰間房伴嗰間伴房啦，就可以做個儲物室又或者書房嘅。見到咧業主其實係全部清空晒啦。係，咁望多次個廳。咁呢邊就係廁所，就同之前嘅上月房伴一樣，名廁出邊係工作露台。咁今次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聯絡翻我。我係有聲街分行嘅 Amanda，拜拜。